喺廣東咧，過年時候基本上家家戶戶咧都有炸油果嘅習俗。咁隨住時間嘅推移啦，好似整呢啲嘅人咧越嚟越少啦。今日咧我就嚟做一個家庭版嘅炸油果，睇下係咪同你哋細個記憶中嘅一樣。咁油果想要整到皮酥又香又脆咧，下邊嘅比例就好緊要啦。喺碗入邊加入2斤嘅普通麵粉、4隻雞蛋同埋200克嘅豬油，再加入1罐250毫升嘅啤酒。呢個啤酒入面嘅氣泡咧，可以起到發酵同埋起酥嘅作用嘅。咁我哋用筷子將佢攪勻咧就得啦。我哋將佢攪勻之後咧，就可以直接倒喺案板上邊啦。呢度我哋千祈要注意啦，我哋搓麵嘅時候咧，唔可以好似我哋平時咁去搓嘅，要學似咁樣一邊撳一邊接去將佢搓勻，好似咁樣反覆咁去接碟，俾啲耐性咁樣，呢個麵團咧先唔會起筋嘅。咁樣整出嚟嘅外皮咧先會層層起酥。油果嘅製作咧都有佢獨特嘅技巧嘅。如果記唔住嘅話咧，可以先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睇多幾次咧就學識噶啦。將佢混合均勻之後咧，用保鮮膜將佢包起身，放埋一邊等佢鬆弛10到15分鐘左右。下邊咧我就教大家嚟調一個餡料。呢個油果好唔好食咧就靠晒佢噶啦。我哋先將炒熟咗嘅花生放入解肉機入邊，將佢打成粒粒。呢個時候咧唔使打到好幼嘅，將佢倒出碗入邊，加翻半碗炒熟咗嘅黑芝麻、白芝麻，仲要半碗仔嘅白砂糖。想要呢個油果好食咧，淨係靠花生芝麻咧係唔夠嘅，仲要搭補翻少少呢個椰蓉。一打開個包裝袋咧，已經聞到好濃郁嗰啲椰子香味啦。而且咧佢嘅配料表非常乾淨，就係得椰子肉嘅啫。屋企嘅大人細路咧都可以放心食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點入去咧就可以睇得到啦。呢幾樣食材搭配埋一齊咧真係好香嘅，大家可以去試一試。呢個時候咧再將啱先整好嘅麵團攞出嚟，揾條棍咧將佢剪薄啲，越薄越好。咁樣炸出嚟嘅油果嗰件皮咧先至夠酥脆嘅。如果屋企冇模具嘅話咧，好似我講揾個水杯或者樽咧都係冇問題嘅。輕輕喺件皮上面一撳咧就得啦，好簡單嘅。一個個圓碌碌嘅油果皮咧咁就搞好啦。跟住咧再放翻啱先整好嘅餡料，再沿住嗰邊咧將佢搣實啲，千祈咧就唔好俾啲餡走出嚟啦。呢個大家好似平時咁包餃子咁包咧就得啦。呢個盡量咧要搣實一啲，如果唔係咧一落油鑊太熱嘅話咧好容易散開咗。炸嘅時候咧我哋5到6成油溫咧就可以落鑊噶啦。咁點樣判斷咧就係篤隻筷子入去，如果馬上起泡咧咁就證明得噶啦。呢個時候咧將啲油果一個個咁落鑊，用中細火咧等佢慢慢咁去炸。呢個時候咧就冇得偷懶噶啦，中途咧一定要用筷子多啲去攪下佢，等佢啲餃咧受熱均勻啲，咁樣炸出嚟嘅顏色咧先夠靚夠均勻嘅。呢個油果咧從啱先嘅淺白色開始慢慢變到一個個好誘人嘅金黃色咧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大家睇睇咁樣整出嚟嘅油果咧，一個個都好金黃酥脆嘅，一啖咬落去咧直頭就係細個嘅時候過年嘅味道。特別係放凍咗之後先去食咧，呢個外皮咧就變得特別嘅鬆脆啦，入邊嘅餡料咧就更加香啦。我哋一次過整多啲，用人啲細路仔做零食。